哋今晚開咗錄影啊嚇，我哋今晚嗰個講道題目咧叫做主與門徒永不分離，約翰福音14章1到30節嚇。再睇睇啲咪嗰啲先嚇。OK 啦，係啦，咁我問翻大家嚇，如果你嘅朋友、屋企人同你暫別啊，去旅行啊，喺機場你送別佢，你會唔會好傷心㗎？相信唔會啦，係咪啊？哇，咔咔笑啦！哇，你可以去歐洲旅行咁好啊！但係如果永別咧，咁就另一個情況喎。嗱，今晚嘅聖經咧，提到嗰啲嘅氣氛咧係有呢一方面嘅噃。今晚14章1到30節，約翰福音呢一篇係長長嘅講論同埋對答嘅。主耶穌指出佢不久之後就要同門徒分開啦，分離嚇，即係分離嚇。咁啊，因為咁樣樣咧，佢就講出咗咧呢篇信息有關一啲咧好幾點重要嘅真理。分離，釘咗十字架，跟住去咗邊度啊？到天父家裏係啊。然後咧遵守主命令咧，又會見到神同埋主耶穌喎。嗱，又講呢樣嘢，有保惠師聖靈喎，又咧點都要提下咧世界嘅王，即係講緊魔鬼嚇。咁咧呢個就係今晚嘅內容喎。咁呢個咧係我哋先有一個印象先係啦。然後咧今晚呢段經文嘅前文後理咧，我哋好習慣要睇呢樣嘢嘅喎。其實13到17章喺約翰福音好清楚，係耶穌釘十字架受苦，俾人拉去受苦受害之前，耶穌咧同門徒嘅真係咧最親密嘅對話啦、對談啦、密室內室裏邊嘅大家嘅一個傾偈嚟嚇。咁13章主耶穌提到佢就嚟俾人出賣啦嚇，門徒要彼此相愛洗腳。14章今晚嘅15章主耶穌話自己係葡萄樹，我哋係枝子。16章主如果去咗之後咧，聖靈保惠師會嚟啊。咁係啦，咁等於咧不得見主嘅明明，但係又見到17章，求神榮耀佢嘅兒子即係耶穌，求神咧保守門徒合而為一，保守我哋乜嘢啊？係啦，我哋要分別為聖啊！弟兄姊妹，我哋記住呢句説話，耶穌臨受死受害之前，都記住為門徒祈求，使到我哋要點樣樣啊？分別為聖。約翰福音係啦，個內容提要係啦，約翰福音咧好清楚啊，好多係講論得7個神蹟係啦。約翰福音嘅神學背景我哋提過好幾次嚇，咁咪要提到咧係啦，個福音信仰咧，因為寫喺當時一個受苦殉道嘅年代，一定要知道嗱，你信嘅耶穌，你唔好貪得閒啊。其實人真係唔會得閒嘅，信個福音一定要問兩句説話，佢真唔真先？而且真得嚟，仲要係寶貴嘅喎。嗱，寶貴就勁啦。我諗救恩大家多數都諗咧，就係靈魂會復活啦，係啦，咁就好嘅，最少唔使落地獄。但係身體復活喎，即係你第時耶穌最勁係翻嚟要俾你有翻個身體食到嘢嘅喎，傾到偈嘅喎，唔係得個魂啊鬼魂靈魂喺度飄下飄下，唔係淨係咁樣嘅喎，得唔得啊？所以又真實又寶貴。係啦，仲有咧一個嘢係啦，聖經裏邊有獨特嘅係啦記載，就係耶穌完全係神咧，用咗好強烈嘅見證。嗱，先問下大家一個問題啊，你係啦，如果要咧係啦接受耶穌先受苦受死呢班門徒咧已經唔係好容易噶啦。耶穌話我明明我係彌賽亞，但係要咧係啊俾人真係打餐懵。跟住要釘十架死埋添，哇！啲門徒直頭反彈啊，彼得反彈添啊，直頭對門徒唔容易嘅，接受耶穌要受害受死，但係更要接受耶穌今晚嘅經文前後話俾佢聽，做完晒呢啲嘢，雖然會復活，但係要同門徒分離啊、分別啊、分開啊。此時此刻，你諗下呢班門徒最需要啲乜嘢咧？主耶穌用啲乜嘢嚟安慰佢哋咧？好，咁好快翻去聖經。第一，主與門徒分離，會往父家裏去，係啦，往父神屋企去。1至7節，你們心裏不要憂愁，你們信神，
也當信我啦。弟兄姊妹，你讀經要讀入去嗰啲嘅情緒，嗰啲門徒聽到耶穌話要死啊，釘十架已經好唔中意啦，好接受唔到。耶穌喺呢一輪嘅講道仲話會同佢哋分離啊，分離喎，即係分別喎，拜拜喎，係咪啊？所以你發覺耶穌咁樣講咧，真係讀到佢哋嘅內心啊，佢哋心裏邊咧好憂愁啊，好咧抑鬱啊！哇！耶穌仲唔單止死啊，佢哋唔記得耶穌會復活，仲要離開佢哋。咁耶穌就勸你哋唔好憂愁啦。你信神嘅，又信得過我啊！以下要同你講嘅特別要留神留心咯噃。主耶穌話俾門徒聽，佢同門徒分離之後係去咗邊啊？係去咗父家長多少即係父神屋企，父家爸爸屋企，爸爸神嘅屋企。耶穌係道成肉身，佢係神嘅兒子。天上嗰位神係父神爸爸，即係話佢做完晒呢一紮嘢之後咧，佢要翻去父神嘅屋企。主喺父神嗰度咧，係佢哋知道嘅，尤其是嗰條路咧，係佢哋知道嘅。嗱，呢度都好特別。耶穌話：你哋知，我去邊係你哋知嘅。係啊，耶穌真係咁講，係啦。但係多馬咧就話：我都唔知你去邊，點知道你啊？你嗰條路啊？但係耶穌唔係啊，一早佢話：我去條路，我去邊度你哋知啊？嗰條路你哋又知嘅話，大家覺唔覺得好似九唔搭八咁嘅喎？係啊。表面上係咁，但係耶穌講嘅嘢好有理由嘅喎。佢哋當時個轉數慢得滯咧，跟唔到耶穌就話佢哋係咪啊？耶穌話：我去父神家裏，係你哋知道啊？點解啊？耶穌嘅身份佢哋而家知㗎啦。耶穌梗係唔係就咁一個人一個啦？佢哋口頭認信都話耶穌你係神嘅兒子。神嘅兒子係邊度嚟㗎？喺人間阿媽生出嚟㗎。係瑪利亞聖靈感孕懷胎生佢出嚟，但係佢嘅源頭，佢嘅來源係天啊嘛，天上喎。咁所以因為耶穌基督根本係神嘅兒子，從天而降嘅，所以而家話做完啲嘢要同佢哋分離，咪翻去天家咯，翻去父神嘅家咯。係啦，咁即係話咧係啦，多馬話自己唔知道咧，係門徒大家轉數唔夠嘅啫喎，連彼得有一次認信都話耶穌你係基督，你係神嘅兒子，佢哋知佢係神嘅兒子，神嘅兒子咪天上落嚟嘅咯。係啊，神嘅兒子就係咁解噶啦。係啊，而家約翰喺呢卷書都話佢就係太初就有嗰個神嘅道啊，佢就係道啊，道就是神噶嘛，佢哋知嘅喎。但係耶穌喺嗰晚同佢哋講呢啲，因為佢哋太過憂愁啦。人好得意嘅，你憂憂愁愁憂心戚戚咧，你聽唔入耳喎。耶穌就話我去係啦，我去嗰度係你哋知道嘅，佢哋好似話唔知。條路係你哋知道啊，佢哋又話唔知，係咪？知啊，係啊，其實知啊。而家主自己就係嗰條路啊嘛。耶穌係救主，佢梗係嗰條唯一嘅道路。嗱，耶穌唔係指條路俾佢睇咁簡單啊。希望你信咗耶穌咁耐，唔好以為耶穌指條路，梗係唔係啦。佢係嗰條路啊，冇咗耶穌就冇嗰條路行去天堂，冇咗耶穌呢條路咧，耶穌就係嗰條路，冇咗耶穌就冇任何嘅路可以有永生，唔使落地獄。冇啊，天下人間冇賜下第二個名叫人可以靠住得救。耶穌係嗰條路，耶穌係唯一嘅救主，耶穌係帶人可以入天堂，耶穌可以救人唔好落地獄。佢就係嗰條路，佢唔係指條路俾你睇，佢係嗰條路，佢係嗰條路，佢因為佢嘅身份亦都帶嚟就係佢就係真理咯，佢就係生命咯。世界嘅法則係邊個定啊？個主人翁定嘅咯。你間屋嘅規矩邊個定啊？你定啦，因為你係主人嘛。耶穌做呢個世界，世界係邊個？神嘅咯，係咯，耶穌嘅咯。所以係啦，世界嘅啱定錯啊，真定假係神定嘅咯，係咪啊？所以耶穌就係神，所以佢就係條路，佢就係真理，佢就係生命。仲記唔記得嗰幅圖畫？最初亞當被造嘅時候係一個泥公仔啊，神咧將亞當嘅身體做好咗啫，但係神對住佢鼻哥窿吹咗口生氣入去，佢先至變成一個會行會走會思想會食嘢
嘅一個活生生嘅人啊，弟兄姊妹。係啦，耶穌繼續咯，而且呢度話我就是道路、真理、生命。嗱，好多人咧都好中意背呢句金句嘅第6節。耶穌說：我就是道路、真理、生命，若不藉着我，沒有人能到父那裏去。不過留意，我哋咧幫大家查咗字典啦。第6節嗰個我字咧，又係我是啊，即係話要你括多個括弧落去。嗱，中文你唔會我是咁侵嘅。但係嗰個特登嘅耶穌講到嗰時，特登就係 I am that I am 啊，因為舊約對係啦，耶和華對住摩西同埋以色列人就係話 I am that I am，即係 I am 啊，I am 就係話自己係自有永有者，係神咁解。即係話耶穌講話我就是道路真理生命咧，佢即係話我呢個自有永有者先至係道路真理生命啦，好直接啦。唯有自有永有者先至係道路真理生命，係咪啊？所以佢唔係一個老師咁簡單，佢唔係一個先知咁簡單，佢就係嗰個 I am that I am 啊！主到父家係翻屋企啊，去嗰度做乜嘢啊？係啦，咁所以佢叫門徒你哋放心、平安、安心，唔好憂愁，唔好低沉。我離開你哋係翻去父神嘅屋企，亦都係我嘅屋企啊！耶穌不嬲住嗰度噶，太初有道，道與神同在，道就是神嘛。佢不嬲住天堂噶，係咪啊？因佢翻去嗰度咧有好多住處嘅話，幾開心啊！耶穌話父嘅家裏，父神家裏有好多居所啊，住處即係講好多屋啊，住得嘅地方啊。咁佢而家翻去嗰度，仲要做多一樣嘢添，翻回父神屋企嗰度為門徒預備地方啊！嗰度咧將佢變成大啲嘅地方啊！呢個好特別嘅喎，呢個真係要諗一諗嘅喎。住處係當主耶穌預備為我哋預備地方喺父家嗰度，亦都有好多嘅住處。聖經跟住話第3節，佢預備好地方就再來接門徒一齊去嗰度一齊住。到底耶穌喺呢度講緊係邊一種嘅情況咧？我哋需要咧細心去諗一諗嘅。當我哋安息主懷當時嘅12門徒安息主懷佢哋咧係啦會去咗天家啦，但係佢哋有去天家係去主耶穌嗰度一齊住，但係主耶穌冇再來喎，係咪？有冇見到啊？但係得到主耶穌再來喺地上作王千年國度咁，但係喺嗰陣時咧就係佢落咗嚟。譬如我哋係未安息主懷，佢落嚟嘅時候就佢冇帶我哋去佢嗰個地方喎，係咪啊？見唔見到啊？咁即係話咧，兩個都仲係有啲嘢唔係好吻合。前者咧就係冇再來，淨係咧接咗個門徒去天家。第二個呢一個咧就佢有再來，但係就係佢嚟咗我哋嗰度，就唔係接咗我哋去佢嗰度佢預備好嘅地方。咁原來咧聖經仲有講另一種嘅情況嘅，喺千年國度之後，新天新地出現舊嘅天地咧都要咧過去，都要燒毀。無論彼得後書同埋啟示錄都有提到咁所以喺咁嘅情況嘅時候，新天新地，咁主耶穌喺嗰度預備地方啦，新嘅天新嘅地，佢用嘅說話命令就會創造萬有㗎喇噃，做一個新嘅萬有，新嘅天地。佢用嘅說話嘅命令，世界就生成佢唔係滴晒汗㗎，係咪啊？咁喺嗰個情況當主耶穌翻咗嚟地球作王1000年，白色寶座大審判過後，佢真係接我哋，佢翻咗嚟啦，再來啦，亦都真係接我哋去佢嗰個做好嘅新天新地啦，就係講緊呢個情況。咁所以即係話，我哋開始要識分幾隻字，天家就即係父神嘅屋企，即係都係神嘅兒子屋企，就係天堂係啦，上邊千年國咧就係主再來翻嚟喺呢個地球做皇帝，耶穌翻咗嚟企翻喺地球所以唔係嗰陣時唔係天堂啦。新天新地咧就係千年國度之後，白色寶座大審判之後，舊天地消失，新天新地取而代之，等於幾震撼啊！我哋嘅救恩大到就係連個地球都太污染啦，太多殺戮血神記得點樣殺人放火噶。而家幾慘啊！
大埔宏福苑嗰度死咗咁多人，神知道有人做過陰質嘢㗎，神知㗎係咪啊？所以弟兄姊妹係啊，我哋真係要記得聖經話有一日舊天地過去，新天新地取而代之。嗱，咁其實我哋咧要知道咧，救恩咧係我哋唔好撈亂幾樣嘢喎。嗱，呢個係我哋而家呢個時空啦，2000年前耶穌降生啦，做晒救恩，翻咗而家升咗上天啦。但係有一日主再來喎，係咪啊？然後地球有個千年國度，由耶穌喺耶路撒冷坐喺度做皇帝，我哋幫佢做皇帝。然後跟住審判嘅時候，之前舊天地燒晒啊，然後新天地出現啊，喺呢度啊，弟兄姊妹，耶穌就係講緊呢一橛啊。咁我哋好好消化呢幾樣嘢，好唔好啊？第二，主到父家帶嚟嘅福分。第7節，從今以後。耶穌話門徒你能夠認識父啦，從今以後，即係耶穌冇釘十架，冇復活，冇升天去到父家嗰度咧，門徒唔能夠認識父噶。嗱，耶穌講過一次噶，佢話從來沒有人看見神啊。喺約翰福音第1章，耶穌而家都係話係啦，你哋係係啦，冇人能夠見神嘅。舊約嗰時，摩西嗌耶和華俾佢見下塊面係唔得噶，你只可以見耶和華嘅背脊。啊，從今之後，居然門徒能夠認識父啊！呢好震撼喎，呢句說話。完成救恩之後，從前人咧唔可以認識父嘅，但係而家可以啊！有咗耶穌同埋佢嘅救恩十字架之後，嗱，認識啊，現在識啊，即係話耶穌完晒救恩，翻咗天家，藉住聖靈啊，呢樣嘢出現到啦。以前舊約以色列人係冇呢樣嘢噶。佢哋冇可能去認識父神嘅，但係我哋今日新約嘅信徒係可以認識父，但係要係耶穌完成救恩翻咗天家，達到呢個境界係聖靈，係啦，下面會繼續嗱。但係耶穌點解啊？你哋會認識佢係啦，從今之後，但係又話已經睇到佢嘅。係啦，因為為咗答阿腓力啊嘛，我哋求主將父俾我哋見到啦，係咪啊？我就知足啦。腓力話：我與你同咗咁耐，你唔知咩？人看見了我，就是看見了父。你已經睇到啦。係啊，從今之後，你哋有可能去認識父啦自己，但係你又已經看到啊嗱，唔係矛盾嘅喎，因為耶穌話：你們看見了我，就是看見了父啊，因為。係啦，聖子耶穌係照住神嘅意思做嘢，而且佢係道嚟噶嘛。係啦，佢係自有永有者，道就係太初有道，道與神同在，道自己都係神，佢就係自有永有嗰個，自己都係神。睇見呢位道成肉身嘅基督，咪就係睇見神咯。所以又係已經睇見，完成救恩之後，你哋開始都會認識神。係啦，而且腓力嘅問題係唔係九唔搭八唔搭嘴啊？同耶穌唔係啊，話腓力呢次咧就真係叻叻地喎，好似嚇。耶穌強調分離之後，佢翻咗去父家，將來接門徒翻去一齊住，原來做咗係新天新地添，而且又會認識父神。咁樣門徒就見到乜嘢啊？你哋開始會認識父神。如果翻去父家做咗一個新天新地，嗰個都係叫做父嘅屋企。嗱，帶埋你一齊翻去爸爸屋企，即係門徒會見到爸爸，爸爸就係父神咯。從來沒有人見過神，冇人見過父神啦。咁啊，腓力聽得入耳啊！啊，求你將父顯俾我哋睇啦。啊，只係耶穌答咗佢：你已經見到啦，因為你見到我就見到天父爸爸嘛。只不過將來我而家為你預備地方，你將來可以直接見神啊！即係話信徒喺主再來嘅時候見到主啫，但係喺之後能夠喺新天新地裏邊見埋神啦。啊，最犀利就係呢樣嘢啊！係啊，就係你哋要看見父啊！從今之後，你們要看見父。耶穌講噶嘛，但係又係話佢哋已經見到耶穌在世傳道嘅時候，12門徒，其他嘅門徒見到主啦。但係將來門徒要看見父，而家就已經看見主，如同看見父，如同一，但係將來亦都係新天新地能夠看見父。咁所以腓力嘅問題唔係答唔到嘴啊，而係啲時間空間我哋搞翻掂咧，砌翻掂嗰啲時間線咧，我哋就明噶啦。嗱，
唔係就咁一節聖經建立一個真理喎，係有其他外邊嘅經文外證，即係唔係約翰福音嘅，見證到聖經真係咁講㗎。啟示錄話，亦係啦，約翰話我又看見一個新天新地，因為先前天地唔見咗，過去咗，海都不再有。我又看見聖城新耶路撒冷由神那裏從天而降，預備好了，就如新婦裝飾整齊，等候丈夫。我聽見有大聲音從寶座出來說，第3節，看哪，神的帳幕在人間。神嘅帳幕在人間，咪即係神落咗嚟人間咯。好似昔日耶和華嘅會幕喺曠野，咪搭咗帳幕喺以色列人當中咯。但係將來神嘅帳幕落咗嚟人間啊，神自己落咗去新天新地嘅人間啊，神親自做佢哋嘅神，與佢哋同在。佢哋點啊？子民要見到神嘅面啊！其實22章講埋呢句添啊，佢哋要侍奉神，見佢嘅面啊！弟兄姊妹幾震撼啊！去到呢個福分啊！耶穌對腓力嘅問題直問直答啊！第9、第10節下，我哋先睇睇第9、第10節啦。腓力話：我與你們同在這麼久下，你們怎係啦？係啦，人看見了我，就是看見父。頭先講咗話，我在父裏面，父在我裏面。我對你們所說的話，不是憑着自己說，乃是住在我裏面嘅父作他自己嘅事下。頭先啱啱都講咗啦。跟住，如果唔夠信心，哇咁震撼，見到耶穌等於見到父神。係啊，將來喺新天新地，仲要親眼見到父神啊！人真係會好驚喎，唔夠信心點算啊？原來耶穌預咗個方程式係比而家嘅基督徒，我哋呢班人點會信得過見到父神喎？嗱，連耶穌我哋都有疑惑啦。但係而家話直頭有一日要親眼見神，係咪嚇死我哋啊？嗱，信主人要知道，耶穌俾嘅證據就係以下證據。耶穌話信主嘅人要做嘅嘢，好似我做一啲，不過仲大啲，仲勁啲。嗱，因係耶穌講嘅12節，我讀俾大家聽。我實實在在告訴你們，我所作的事，信我的人也要作，並且要作比這更大的事，因為我要往父神那裏去啊。係啊，能夠我哋將來見到神，神自己俾埋我哋睇，嚇死我哋啊！係啦，弟兄姊妹，你知唔知福分係咁大啊？所以我哋唔夠信心嘅時候，耶穌話我預備咗一樣嘢，就係你哋做嘅嘢，好似我做嗰啲咁嘅級數，而家更大，令到你哋嘅信心會夠啦。咁呢個就係可圈可點啦。即係我哋係一個有經歷嘅基督徒，我哋就會做到耶穌做嗰啲嘢，經歷到嗰個咁真實。我哋一定信將來會見埋神啦，比主耶穌做嘅更大喎。嗱，耶穌講啊，如果唔係耶穌講，我哋邊個敢講啊？如果係使徒講，我哋都唔敢信啊。但係居然係耶穌親口話，你哋做嘅嘢好似我嗰啲一樣大啲添。點解啊？耶穌淨係向以色列人傳道，信咗耶穌嘅人向全世界傳道。嗱，今日我哋咪咯，我哋唔係猶太人啊，但係都可以信主入去神嘅國。耶穌傳道只有3年，醫病趕鬼3年，但係信嘅人你一生都可以傳道醫病趕鬼。假設你40歲信耶穌，10歲離開世界，你有40年去傳道醫病趕鬼喎。你越做呢啲嘢，你越有信心，知道第時會見到耶穌之外，就會見埋父神啊！你做嘅嘢要比呢啲更大啊！你比耶穌嘅神蹟更大，係啊！嚇唔嚇死我哋啊？我哋經歷嘅神蹟比耶穌更大，係啊！耶穌講過，能夠做到呢個關鍵就係祈禱係關鍵啊！奉我嘅名去求，必得着。嗱，你哋要祈禱啦，而且應許奉佢嘅名所求嘅。求好似主耶穌啊，耶穌啊，我哋傳福音，但係嗰人有病啊，求你醫佢嘅病啦，一定成就。奉耶穌嘅名去求神，一定係醫病趕鬼，有神蹟奇事啦。呢個禮拜啱啱已經知道有2件事，過去嗰2-3個禮拜，有位姊妹精神混亂，精神病發作，弟兄姊妹精神病發作，邊個醫到啊？食住藥噶喎，但係我哋祈完禱。佢好快話翻俾我哋聽，
完全嘅平靜平復落嚟。上個禮拜呢個小朋友喺家居意外，係啦，窒息啊，窒息救得翻唔死得，但係點啊？腦缺氧就腦細胞會死咗，跟住要點啊？手腳啊，嗰啲嘅器官會衰竭，控制唔到嘛，個腦細胞死咗，但係我哋奉耶穌嘅名，求神叫呢個小朋友嘅死咗個腦細胞，求神而家因耶穌嘅名叫呢啲死咗嘅細胞全部復活。上個禮拜五祈禱嘅，佢呢個禮拜五出院啦，唔係慢慢康復啊，醒翻好翻晒，好可能聽日出院。聽日咪星期五咯，啱啱一個禮拜咋？弟兄姊妹感唔感動啊？如果你不斷見到奉耶穌嘅名為人死咗個腦細胞都復活，你仲會唔信復活？你仲唔信你可以去天堂？你仲唔信你可以見到耶穌？你仲唔信喺新天新地可以見到父神？第三，門徒而家又能夠看見主啦，呢個心目中因為分離而憂愁噶嘛，所以呢個段落成日都要答一樣嘢，就係點啊？耶穌再次向佢哋顯現咯。你想見我嘛？嗱，將來見到父神，將來安息主懷會翻去天家見到我。但係而家咧，而家你想見到我得噶。如果你而家想見到我，關鍵係我同埋父神肯唔肯向你顯現？19同埋21節係啊，肯唔肯向嗰個人顯現咧？係啦，嗰個關鍵係乜嘢？即係就係21、23、24節，就係耶穌話：有了我命令又遵守的，這人就是愛我的。愛我的必蒙我父愛他，我也要愛他，並且要向他顯現啊！門徒而家心裏邊就好想見翻耶穌。耶穌話：得啊，只要我同父神向你顯現，你見翻我哋兩個。但係大前提係愛耶穌，愛到聽耶穌嘅命令啊！耶穌係主人，我哋係僕人啊！我哋成條命都係佢救噶。我哋時間、精神、金錢，所有嘢都係耶穌嘅。我哋放低主權咩？弟兄姊妹，你有冇放低你嘅主權，以耶穌為主？你咁樣就係愛佢，你咁樣愛主耶穌同埋愛神，佢點會唔捨得唔向我哋顯現？門徒如果睇見主，係啦，繼續落啲啦，能夠有父神同埋主向門徒顯現，係因為有另外呢位保惠師就係聖靈。叫門徒有主嘅同在，唔係孤兒添啊！第四，因為得平安，能夠看見主前面嘅喜樂。嗱，呢度係講緊啲乜嘢咧？啊，耶穌話：我要係啦，我升咗天之後，要差派另一個保惠師就係聖靈，我留低平安，藉住聖靈咧，俾你哋有平安。點解咁緊要啊？嗱，一個人我想問大家啦，如果你個人不安、囉囉攣，你乜都聽唔到、諗唔到。耶穌就話：你哋唔好憂愁，你哋唔好囉囉攣，我俾咗聖靈你哋有平安，就會明白以下嘅事就係乜嘢啊？以下嘅事就係啦，唔會因為魔鬼喺釘十字架，好似哇魔鬼連耶穌都殺到嗱，好似魔鬼勁，你搞錯啦，你冇平安啊！有平安，耶穌話唔係佢勁啊，佢喺我面前乜都冇啊，相反我控制住啊，我釘十字架藉着死敗壞掌死權嘅魔鬼，我去執行神嘅旨意，以至於死，且死在十架，我係信服父神，以至於死，唔係魔鬼殺我啊，係我擠低我條命去為咗成就救恩，等人唔使落地獄啊嘛，仲明唔明啊？你囉囉攣咧，你聽唔入耳，你滿心多憂慮啊，成日掛住世界嘅嘢，你聽唔入耳。但係當你有平安咧，你明白有耶穌勝過一切啊！耶穌係冇輸過啊，輸嗰個係魔鬼啊，輸嗰個係邪靈啊，係啊！但係我哋好容易中計嘅喎，世界現兜兜啊嘛，見到嘛，但係求神憐憫我哋有平安嘅話，我哋聽得明聖經，聽得入聖經，放低自己生命嘅主權，獻上俾神作活祭。世界上冇一樣嘢係永遠嘅，但係主耶穌話：我同你哋永不分離。而家釘完十架，我會復活，復活之後升個天。但係如果你哋愛我，聽我嘅命令，會見翻我同父神。將來我會翻嚟見你哋，將來新天新地，我同你哋一齊住，仲會見埋神，好唔好啊？
冇永遠嘅愛啊，只有耶穌裏邊愛係永永遠遠。